咁而家你覺得我行路咪正常咗好多咯？你喺呢邊行一次啊！你呢邊行過嚟啊！你睇，佢冇趌咯。之前趌㗎，之前。係啊，即係起碼趕阿尾行先，我都要追佢嘅，追佢，即係佢。你追到佢？即係佢趕車啊！我會喺後邊追佢咯。追到。但係追到之後，以前係腳痛地追。總而言之咧，而家我覺得隻腳啊，我感覺上啊就冇咩特別唔妥咯。但係之前咧，嗱聲咯，嗱聲即係㗎。而家冇啊。同埋你依家係完全冇，唔係你依家完全冇帶助聽器喎。你之前係一定要助聽器，助聽器啱就真係聽得清楚啦。其實咧就。總之我聽到你講嘢咪得咯，我都唔知道咁多嘢啦。你依家冇用助聽器都聽到？係啊，聽到。但係你用助聽器用咗幾多年？如果繼續話應該20-30年㗎啦。20-30年？唔係呢一個，係用助聽器需要20-30年㗎啦。咁我想問下，你覺得呢兩個地方係？可以叫做成功根治啦，都叫成功根治啦。成功根治係同坐機坐呢個新加坡呢一個儀器 Oli 呢部機，你認為應該有關聯嘅，係同呢一部機有冇關聯啊？有關聯，因為你先係當事人。因為我就係坐呢部機啫，我冇做其他嘢啦。成功案例，成功案例重要，最緊要係因為有耶穌，因為我哋對耶穌有信心。耶穌每一日都要話俾我哋聽，你要對佢有信心，佢亦都會醫我哋。耶穌嘅力量係一定係最大，但係耶穌俾一個感染力你，感染到你嚟我哋公司坐機，而我哋又唔收費嘅，出邊收緊60蚊一次，元朗都收緊60蚊一次嘅。係啊，元朗都收緊60蚊一次，而你又好俾心機咁樣去做咧，我真係好幸福啊！呢種感覺，哈利路亞，感謝主。哇！如果60蚊一次，咁你同阿 May 姐做全身按摩幾錢一次啊？使唔使500蚊？我平時我幫人哋做係500蚊一次啊。係500蚊一次，500蚊60分鐘啊！咁做10日已經過咗佢個人工咯。所以我覺得好抵啊！嗱，你聽朝早繼續坐機。Dreams are passing by, hand in hand we start again. Simple joys not counted.